翻到嚟生活焦點，今日咧嘅文創天地環節時間啦，咁啊繼續咧會同大家介紹一啲嘅藝文活動啦。咁啊頭先你講咗呢個大巡遊，哇！真係好興高采烈咁樣嚇，即係好繽紛嘅一個活動。咁跟住咧接住嚟，我哋介紹呢個咧就係一個相對咧嗰個氣氛咧感覺會內斂翻少少。係，同埋頭先我播咗一首歌咧，叫做《影子的影子》啦。其實個影咧都同我哋跟住嚟已經介紹嘅一個藝文演出咧係相關嘅。係啊，咁啊會同大家介紹咧就係第15屆嘅足跡小劇場演書節啊，咁啊當中咧亦都會為大家介紹佢哋其中一個嘅演出作品啦，咁就係《影的告別》嘅。咁今日咧我哋請嚟嘅嘉賓咧有嚟自演書節方面嘅其中一位策劃人啦，亦都係《影的告別》嘅導演，咁就係盧仲明嘅。Hello，小玲。Hello，大家好。係啊，咁亦都有咧《影的告別》當中嘅裝置設計咧，就係黃詠詩嘅。Hello Wendy， 你好。Hello Wendy。Hi， 大家好。係啊，咁樣咁啊，呢個演書節咧已經嚟到第15屆啦。係啊。咁啊，通常即係5啊、10啊、15啊，要大特別慶祝。今年有冇特別慶祝啊？呢個演書節咁樣。今年冇特別慶祝。好大慶下。係啊，今年反而將個試點放喺附近啦，即係我哋喺附近空間啊，附近可能會出現，但係大家好容易唔記得嘅人啊，或者係影子啊咁樣，所以就將焦點唔係放喺一個好大嘅環境裏邊，反而係將佢縮細喺一個附近嘅人物咁樣。係睇翻自身嘅一個感覺咁樣，自身同埋附近一啲人物啊或者空間啊咁樣。咁所以今次咧就頭先提到啦，有一個嘅演出係影的告別啦咁樣，都係一個好特別嘅空間。同埋都係一個開幕嘅演出嚟。係啊，咁啊介紹影的告別之前，或者關於今年即係或者第15屆嘅足跡小劇場演書節啦，咁啊整體嗰個嘅情況啊，或者關於演書節啊，會唔會都可以即係同我哋介紹多少少添咁樣咧嚇？好啊，我嚟，你嚟，我嚟。咁今年演書就有主要演出就有2個嘅，咁一個就係影的告別啦，跟住8月尾有一個叫做水藍十記，咁係林偉彤主演嘅。咁我哋2個都喺澳門成長咗好耐啦，但可能對澳門嘅觀察唔一樣，咁所以今次就特別揾咗我嘅一個舊嘅演出作品再重演，跟住就用同一個舊嘅演出作品，亦都再重演咁樣。咁中間可能會有一啲讀劇啊，阿童以前嘅戲嘅讀劇啊，或者係會有同埋今次我哋嗰個演出咧，影的告別咧邀請咗紅雀叔叔幫我哋寫咗個故事咁樣，咁就中間可能仲有啲嘢發生嘅，咁但我哋先賣個關子，但係慢慢推出嚟咁樣。慢慢大家留意翻演書節當中嘅一啲介紹咁樣啦。咁所以頭先提到啦，今年主要嘅2個演出咧，都係一啲嘅曾經係演出過嘅作品啦，再攞翻出嚟去重新去出發，重新去一個創作。咁啊，影的告別咧就我知道之前首演就已經係幾多啊？係2009年就已經進行咗呢個嘅演出嚟。出晒未啊？你出晒咗啊！可以去睇演出㗎啦，已經係。09年嗰陣演話都10幾年咯喎嚇，差唔多即係啱啱過咗15年添，已經係過咗15年添。咁比呢個演書節早1年。演書節10年嘅話就即係2010年開始啦，咪09年嘅時候就有呢個影的告別咁樣。咁但係都好唔一樣嘅喎，係嘛？今次嘅演出同即係當初嘅版本係。係啊，因為第一次09年演嗰陣時候，我自己創作啦，跟住自己跳啦，自己編啦咁去到今年啦2025年啦，咁其實舊年就開始思考要唔要重演呢個作品嘅，咁中有提到即係我哋嘅另一個策展人，咁佢就有提到可唔可以再做翻呢個咧？我話我仲跳得咩？即係仲要咁樣成半個鐘1個鐘頭咁跳，其實係好吃力嘅。咁我係咪仲有呢個體力咧？咁跟住開始諗如果我揾人跳又點咧？即係我淨係負責導。我嘅一啲諗法啊，跟住我揾唔同嘅人跳，咁個會出嚟嘅效果係點咧？咁跟住所以就好啦，今年就試下。咁主力就係我導，跟住就揾唔同嘅創作人一齊合作，譬如話杜國康啊做燈光啊，Wendy 啊同我做裝置啊，Sonia 啊同我跳舞啊，同埋阿貴啊咁一齊合作，希望可以有一個豐富啲或者係唔同視覺嘅一個演出啦。將本身嘅演出嘅意念去重塑一下佢，係咪？係啦，加多啲唔同。係啊，去再思考一下我以前點樣去睇呢件事，跟住而家
過咗咁多年啦，咁我又點樣去閱讀呢件事咧？咁但係你都會跳㗎嘛，係嘛？我會喺現場，我見到演出嗰度都有你個名。係有我會出現嘅，大家可以到時估下邊個係我。但係即係事隔咗一段時間咁樣啦，咁你今次再重演呢個劇本，自己亦都親身做導演、做呢個演員嘅時候，你有冇咩唔同嘅感受啊？其實呢方面，或者講翻即係當初又係一個點樣嘅演出頭先講呢個諗法係咩諗法？而家同以前有啲咩唔同咧？咁09年嗰陣時，因為喺09年之前咁啱，我哋做咗關於新橋嘅一個演出啦。咁我哋訪問咗好多新橋嘅朋友。咁其中一個女孩子咧就話我細個嗰陣時咧見到新橋嘅影好長，自己嘅影好長，而家就冇晒啦，因為起咗好多高樓大廈遮住晒自己嘅影。咁其實我都係新橋大嘅，咁我諗係喎，我細個嗰陣時咧望住自己嘅影係長長都有呢個畫面。係啊，咁我就開始做呢個創作啦，即係影告別咗啦，我哋望住嘅影好似已經喺城市裏邊離開咗我哋咁。咁今年去再思考呢個題目嘅時候，我會反而多啲喺另一個角度去睇。原來其實我哋應該學習點去告別自己嘅影，唔係個影告別我哋，係我哋點樣去告別呢件事。咁可能因為經歷咗好多事情啦，咁會覺得其實身邊啊、自己啊，有好多嘢都開始離開自己。無論係體力啊，告別呢樣嘢越嚟越多發生。係啦，同埋係嗰個告別可能係你被動，你係需要做呢個動作去做告別嘅。咁就要慢慢要學識呢件事啦。咁我覺得今年可能嘅着重點都有啲放喺呢度，同埋影我哋都冇即係城市嘅影啊，或者係我記憶中或者 Wendy 記憶中城市嘅影，我哋都冇忽略佢嘅，所以就揾咗好多故事嚟，所以希望可以組織更多唔同人點樣去講影子呢件事。係啊，即係人慢慢成長，即係有好多嘢你係會逐漸要去告別啦，係嘛？頭先講即係學識告別係啊，影子可能要告別啦，體力要告別啦，係嘛？我亦都同我健康嘅膝頭哥要告別啦，開始慢慢要同自己唔係咁健康嘅膝頭哥要開始打交道。係啊，開始相處，好好咁相處，好好咁樣去相處，因應唔同嘅即係變化。其實自己都係慢慢要做一啲嘅調整，係嘛？其實你要接受好多呢啲嘅告別，同埋點樣去適應佢咯。咁啊頭先講到就係亦都加入咗好多嘅元素喺當中啦，亦都加入咗阿 Wendy 啦。咁今日 Wendy 都嚟到我哋直播室當中，或者都可以等 Wendy 都分享下啦。咁今次喺當中主要負責嘅內容啊，或者係即係同呢個演出嘅即係相關又係點樣嘅，同我哋分享下。今次就係因為咧，小玲其實係我學生嚟，咁我係教佢做刺繡，冇錯啦。我哋疫情嘅時候就開始咗一齊做刺繡啦。咁所以其實因為佢本身都係一個手作人嚟嘅，其實過往佢好多作品都係用咗好多編織嘅元素喺入邊，即係包括佢以前有個題目待定，咁其實佢係不嬲都係中意手作嘅嘢。咁今次就好順理成章，我哋就一齊合作試下，係啦，試下做啲嘢出嚟啦。咁一開始即係對於我嚟講比較陌生嘅呢個，即係點樣要將一啲佢嘅想法，或者可能佢要跳舞喎，咁我點樣可以將佢變成織出嚟好具體嘅嘢咧？咁其實我開頭都係有啲模糊嘅，即係有啲迷失嘅。咁但係我哋就中間分享咗好多故事啦，或者佢收集到一啲故事，或者包括熊仔叔叔嘅故仔咁，再俾我睇。咁其實我會發現咧，即係呢個都幾得意嘅，佢對影或者對周圍空間嗰個感知係非常之強嘅。因為譬如我上去佢嘅工作室，我哋一齊去到討論影啦，咁佢可能會講翻俾我聽，我呢間房冬天嘅時候個影喺呢度嘅，但係夏天嘅時候咧，佢又會歪啲嘅喎，或者即係唔同季節、唔同時間，其實個影係會落咗喺一個空間喺邊度咧？但係我就發現，咦，原來我係冇諗過呢件事。我都冇諗過呢件事。係，即係一個影原來其實係可以反映住時間嘅流逝，或者其實個空間改變好多。但係我諗佢係會比較好 sensitive 咯呢樣嘢。咁所以變咗，我覺得原來佢睇到嘅呢啲畫面係可以將佢，我哋可以用刺繡入邊其實有刺繡啦，有繪畫啦，咁樣可以將佢呈現出嚟。
係啦。我都好好奇係嘛？點樣可以將呢個影子嘅變化用刺繡去係啦，展現出嚟，亦都係個舞蹈嘅演出喎，咁樣嚇，即係點樣去結合咧？呢件事真係令人好好奇啊！係咁，我知道咧，除咗呢個嘅裝置，即係可能係編織個方面之外，其實仲有舞蹈啊，或者係光影設計啊、環境劇場等等都融入咗喺呢度嘅。或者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大概係點樣？或者嗰個設計其實而家係會點樣呈現出嚟？點樣配合翻嗰個舞蹈啊？點樣配合翻現場其他嘅元素啊？咁樣嘅咧？頭先講啦，我哋個演出係柳萬書記藝文館。咁咧我哋決定喺嗰個演出嘅時候就會諗佢係一個係坐落喺我想講，即係佢就係喺一個好密集嘅好多高樓大廈包住嘅一個好矮同埋好舊嘅一個建築物，咁佢好似被遺忘咗嘅，即係平時你行過佢曾經都真係被遺忘咗咁滯嘅，而家近期因為有咗呢個活化啦，係啊，咁樣所以就我就用咗呢個 idea 就係佢其實我哋周圍都好多呢啲咁樣嘅，佢一路都存在，但我哋行過會當睇唔到，或者係唔發覺佢嘅存在，咁所以編織婆就會一個大家都唔發覺嘅人住咗喺一個唔發覺嘅地方，當你入去你就發覺原來佢係一個收集咗好多平時大家都唔發覺嘅影子喺裏邊。咁我哋因為佢好多房嘅，咁佢唔係間間房都開放，咁我哋用咗佢比較開放嘅，即係佢容易俾我哋用嘅房間去做啦。咁所以觀眾係要行嘅喺呢個空間，唔可以坐定定㗎啦。咁佢嘅好處就係觀眾要遊走啦，去觀係唔同可以唔同嘅角度去觀察啦。咁唔好處就係我哋要包晒咁多個角度啦，同埋啲房唔大咯。咁舞者就辛苦啲啦，即係好多佢哋可能諗到嘅動作啊，都要被修改成適合喺呢個空間度演出。可能有啲地方就未必可以太大動作啦。係啦，要配合翻個房間。係啊。咁另外就係 K 仔即係杜國康啦，會幫我做燈光設計，因為其實有影就離唔開有光嘅。咁所以我好早就邀請佢一齊要合作。咁佢喺裏邊可能有一段係佢嘅燈光 show，即係佢主力係佢嗰個時候會空咗俾佢，咁就佢主導佢嗰件事。咁睇下佢有咩發揮，因為佢真係入台見嘅佢嘅燈光設計，咁我都好期待。係啊，我都期待。佢曾經都參與過其中一個版本嘅《影的告別》嘅喎。係啊，嗰陣時佢係碌嚟碌去揸住支電筒。佢係跳嘅喎，當時。因為嗰陣時個畫廊好特別嘅，佢有個好似小露台，佢係一個粒位，咁係好矮嘅啫。咁佢就主力喺嗰個下邊着住全白嘅衫，揸住啲電筒喺度跳。咁係幾有趣。今次就唔會跳啦。今次佢唔會，今次佢就會喺後邊做一個好龐大嘅 support 啦。因為佢做燈光設計啦，同埋成個技術嘅統籌，始終係環境劇場啦，技術嘅配合需要好專業嘅人去幫手處理啊。因為佢始終唔係劇場，有好多個配套咁，所以佢會擔起呢個大旗，幫我去處理成個技術嘅調度啊，啲線擺喺邊啊，可以點樣收埋或者點樣外露啊等等。同埋分咗幾個唔同嘅地方咁樣啦，都要去分開去控制呢啲嘅唔同空間嘅燈光咁樣。佢頭痛到不得了嘅。咁但係都會係一個好特別嘅即係環境，即係半環境劇場咁樣啦，係咪？喺一個室內嘅唔同嘅空間裏邊去進行呢個嘅演出啦。咁亦都有頭先講到嘅一啲裝置嘅內容啦。係啦，或者稍後嘅時間都可以請 Wendy 就同我哋講一講你呢個關於編織嘅裝置究竟係織咗啲咩出嚟咧？係啦，點樣呈現呢個質感啊？點樣同呢個觀眾喺度進行一個連結咧？咁稍後嘅時間咧，都可以再翻嚟分享下嘅。係啊，咁呢個時候我哋先休息一陣啊，轉頭翻嚟繼續生活焦點嘅文創天地。咁啊，我哋生活中真係好多嘢咧，可能要係即係要係學識告別啊！可能即係唔知幾時一個熟悉嘅聲音或者熟悉嘅歌聲咧，即係突然之間就悄然喺自己生命中係啊，要講告別咗啦。咁啊，今日咧我哋介紹嘅咧就係第15屆嘅竹式小劇場演書節當中嘅演出啊，就係影的告別啊嚇，咁啊源自於同影子嘅一個告別嘅呢個意念啦，去創作嘅一個演出。咁當然啦，嚟到而家今年啊2025年嘅版本咧嚇，咁啊都有好多唔同嘅嘢可能喺
喺當中會講出嚟嘅。咁譬如好似睇翻呢個海報上嘅一啲造型啦嚇，咁都好靚嘅啲造型咧，當中睇到咦有呢一個嘅即係好多編織嘅主題元素喺當中，見到阿小玲都喺度織緊嘢嘅喎喺海報裏邊。係啊，即係唔知係咪同你最近學緊即係織嘢有關咧咁樣？但係會睇得出即係織嘢編織呢樣嘢喺今次演出都係好重要嘅一部分啊！咁頭先聽到有編織婆呢個故事嘅喎，咁係咪裏邊即係都有一啲特別嘅故事元素或者結合埋即係編織一齊進行咁樣嘅咧？係編織婆係一個收集影子嘅一個婆婆啦。咁其實咧啱啱先提到浪漫書記嗰度會有幾間房，唔係其實係2間房啫。咁咧我哋其中一間房其實就係擺咗一啲編織婆嘅收藏品啊。咁佢用啲咩方法去收藏呢啲影子咧？咁其實就係用咗我哋嘅裝置啦。咁今次我哋都係收集咗唔同嘅故仔，其中就有啱啱先提到嘅熊仔叔叔嘅故事，其中即係佢就係一個葉影嘅故事。咁譬如我哋就係會嘗試諗點樣可以將佢變成刺繡咧，例如一塊葉。咁因為咧我哋亦都同咗燈光設計師 K 仔合作，咁我哋其實要思考就係點樣將佢可以配合燈光展示出嚟，因為過往其實我做刺繡都係比較平面啲嘅，咁但係同 K 仔合作，我哋今次係會吊掛佢落嚟啦，咁會加埋佢嘅燈光裝置，所以其實我哋都傾咗好幾次，同埋不斷喺度試驗點樣可以加啲光影入去，而又睇到啲刺繡咧咁。譬如我哋做咗葉影啦，又或者我哋仲有做啲咩啊？小貓啦，編織婆啦，仲有一啲紙皮婆係啦，同埋一啲大廈，即係其實咧，總之就係好多我哋日常見到嘅影，我哋喺今次呢個創作過程中都不斷喺度翻炒翻自己嘅相簿，或者喺街度去不斷揾呢啲影。咁其實我哋今次做宣傳嘅時候都有邀請啲觀眾 upload 佢哋生活中見到嘅影上嚟嘅，所以其實我哋就不斷去睇翻佢哋啲相，都睇下可唔可以俾到啲咩靈感。我哋有冇啲係嚟自觀眾嘅靈感？冇錯。我呢個係我冇直接睇到觀眾喺票務嗰度入去 send 嗰啲相，但係有一個觀眾特登 send 俾我，私人咁 send 俾我。咁我睇咗之後，都幾有趣。佢 send 咗一個雕塑出嚟，跟住佢後邊好多影同埋好多顏色嘅。咁我覺得呢個感覺，我覺得對我創作嗰陣時有啲刺激嘅，即係一個好似平時行過見到嘅死物咁啦。但係佢去到入夜，佢就好似發咗唔同嘅顏色嘅光芒咁。咁你再可能睇下嗰個雕塑嘅背景啊，係邊個嚟㗎？係邊個做㗎？咁你會發覺原來更多嘅故事喺佢背後。咁我都會諗呢個可以點樣喺其他動作或者編即係嗰個創作度點樣呈現咧？咁喺個編舞上面又去展現出嚟咁樣啦。咁頭先講到，所以就喺即係 Wendy 編織嘅裝置藝術部分，就真係會用編織嘅方法去將呢一啲頭先講到嘅一啲回憶啊，或者啲嘅影子嘗試編織出嚟，再透過燈光咁嚟到喺現場度可以見埋個影子咁樣嘅。係。可以咁講，因為其實都有好多款，同埋咧我哋做咗好多款，我哋係成日變，係我哋成日變嘅，即係可能今日見到條街呢隻窗有個倒影，喂咁靚嘅，喂不如我哋試下又繡呢個啦咁，所以其實大家入去見到其實會有親切感嘅，因為都係日常我哋會見到一啲畫面嚟嘅，好多回憶可能會勾起翻。係，同埋即係譬如我哋就嘗試睇下會唔會可以有一啲影係我哋可以用刺繡嚟表達出嚟啦，有一啲影就係我唔用刺繡，但係可能我係用喺上面嘅一啲布製作一啲立體效果，然之後 K 仔嘅燈光打落去，就會令到佢顯示一啲影咁樣。係啦。係，但係點樣喺呢個嘅編織婆上面表現出嚟呢個質感，或者係同觀眾嘅連結咧，又會係？編織婆係啊，其實觀眾入去係可以摸到，我哋建唔建議佢哋摸咧？但係其實佢哋係同個唔係鼓勵大家摸，但係其實大家入到去呢間房係會同呢啲裝置好接近嘅，因為今次都係想同大家 close 啲，係啊，係啊，好接近，因為大家好近，就係間房好細，又有啲
雖然我哋有限定觀眾人數，但係其實都幾逼嘅，我哋發覺嚇，所以大家好親近咁去係觀看咯。係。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又休息一陣先啦，聽聽出邊嘅交通情況啊。轉頭翻嚟，我哋再講多少少。頭先阿小玲都提到啦，其實最核心其實本身係一個舞蹈嘅演出啦。咁啊喺舞蹈方面，或者今次同幾位舞者嘅合作又係點樣咧？我哋轉頭翻嚟再傾下。係啦，咁繼續介紹咧係關於《影的告別》嘅演出啦。咁啊頭先就講咗好多佢嘅一啲可能當中嘅故事啊，裝置裝置嘅內容啦。咁啊關於翻佢嗰個表演方面啊，即係喺呢個舞蹈上面，本身都係一個舞蹈嘅演出去再去延展出嚟啦。個活動係咁啊，當年就09年嘅時候啊，小玲就自己跳啦。咁今次就比較多做編舞嘅即係角色咁樣啊。咁喺舞蹈方面又點樣去配合今次呢個版本嘅頭先講咗咁多嘅元素或者故事去呈現出嚟咧？其實今次我第一個揾嘅係 Sonia 啦，因為我舊年開始決定要再重現呢個演出嘅時候，咁首先要揾到可以同我一齊合作嘅舞者，比較緊要嘅。咁同 Sonia 合作過2次㗎啦，喺演書節裏邊。咁今次我就問佢你有冇興趣一齊合作？佢話有，咁我哋就開始工作。咁其實動作主要係佢編嘅，我主要係俾一個框架佢，即係呢度同埋我哋希望即係開始嗰陣時要佢寫一啲嘢，關於佢對影嘅睇法。咁佢再喺呢啲佢嘅文字裏邊，我再拼貼。呢一段你試下用呢啲文字去呈現一啲 movement 咁樣，咁跟住每一次去都係一個討論，跟住佢編咗啲動作，我就喺裏邊做調整啊，或者係再編排咁樣。咁因為前一排如果大家有留意佢嘅信息嘅咧，就係佢整親隻腳啦，咁所以我哋就好唔係臨時嘅，即係好快咁決定加多個演員，咁我哋就加多阿貴。阿貴咁分擔一下跳舞嘅工作係啦，因為好多跑跳啊，咁佢係冇辦法承擔嘅隻腳，咁所以我哋就將本來有2個角色，就將佢再拆開，變成3個角色咁樣。咁加入咗阿貴就覺得其實都我覺得有時好有趣嘅呢啲事情，偶然咁發生，你會覺得更加精彩因為加咗阿貴之後，發覺嗰件事係立體好多。因為佢會擔任咗另一種切入點去喺呢個故事裏邊因為阿貴好忙啦，佢哋都好多嘢做其實，咁所以喺排舞嘅時候佢會比較多係跟住熊仔叔嗰個故事。即係佢創作嘅源頭比較，即係佢自己都會參與到舞蹈嘅創作。係啦，佢會參與，但係佢嘅根據點會係熊仔叔叔嘅故事嘅其中一個小女孩。咁佢開始去發想，咁跟住慢慢去討論嘅時候，我哋會傾你會唔會由一個小女孩變成咗嗰個葉嗰塊葉嗰個故仔裏邊嗰塊葉，跟住再傾個時候，你會唔會由嗰塊葉變成嗰塊葉嘅影？原來你只係嗰個葉嘅影子咁跟住所以喺過程裏邊都係互相嘅激發嘅，即係佢可能跳一段，我發覺其實佢可以再行入啲，可以再呈現多啲嘅信息咁樣咁喺排練嘅過程，其實我好開心同佢哋合作，我都非常之愉快啦，同埋好多衝擊嘅咁始終我唔係我可唔可以唔係即係我哋呢一輩出嚟嘅舞蹈身體量咧唔係太多，咁所以我自己覺得我好需要依靠舞者自己去創作即係我唔會編晒成個動作俾佢哋去 copy 咁樣，咁佢哋需要自己去創作，去建立佢哋自己嘅 character，咁而我喺中間做一啲調配或者係互相嘅經驗嘅分享，咁所以今次對我嚟講係非常之舒服同埋開心嘅。亦都遇到2位舞者係可以俾到好多 idea 俾你，俾好多創作俾你。同埋佢哋好願意分享咯，無論身體上定係大家溝通上都好願意分享。就嘗試去用舞蹈嘅動作啦，用身體啦去呈現到當中嘅故事出嚟啦。會唔會都會特別多影子嘅動作喺當中嘅咧？即係或者喺舞蹈嘅時候會見到好多影子嘅飄動咁樣。呢個就可能要睇阿杜先生杜剛嘅處理啦。咁但係譬如話Sonia 一開始冇幾耐，我哋就設定佢其實佢係一個迷惘嘅影咯，即係佢好似佢都係影子嚟嘅，但係佢唔係好知道自己係咩嘅影，定係佢太混亂啦？可能呢個城市裏邊影子，所以佢唔係好有啲糊嘅狀態。咁慢慢佢再自己揾到佢自己係乜嘢。咁我諗其實係通過影子嘅討論或者係演繹，我哋去慢慢去傾究竟我係乜嘢，
呢件事。係咁，所以見到喺即係呢啲嘅海報或者暫時嘅造型當中，都見到比較多黑色嘅元素喺度。咁所以大家可以去到時去睇嘅時候咧，可以留意翻係啦，即係可以加入呢個想像嘅當中。如果呢班舞者佢哋係一個影子嚟嘅話，會係點樣咧？可能去解讀呢個故事啊，去睇嘅時候又會有唔一樣嘅感覺咁樣嚇。咁當中亦都包括咗一啲嘅裝置藝術啦，一啲編織嘅即係編織物啦喺當中啦。咁啊，去點樣去一齊構成呢個故事咧？咁都可以大家一齊去到呢一個嘅紐曼書基藝文館當中咧，去睇睇呢個演出啊。咁啊，關於演出嘅資訊或者可唔可以都同我哋介紹一下咧？係啦，我哋時間、地點同埋點樣買飛咧？我哋係喺4月1至到4月6號做嘅，但係4月4號係休息嘅。咁不過我哋而家有2個場次啦，7點同埋8點半。咁7點嘅場次已經 sold out 咗啦。咁所以而家就係剩翻4月1、2、3嘅8點半。係可以買飛嘅，咁我哋上翻我哋 Facebook 或者 IG 咧就會有我哋嘅購票 link 可以睇啦，同埋我哋都recommend 大家可以着黑色、灰色衫入場啊，即係大家有個 dress code， 好似好多影喺現場咁樣嘅感覺。唔好着得太鮮豔啦。係啦，冇錯。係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留意翻、搜尋翻呢個足跡小劇場演書節啦，或者係足跡本身嘅一啲即係相關嘅專業啦，都可以留意到今次演出方面嘅資訊嘅。咁今日咧，我哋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咯喎。係啊，唔該晒咁多位啊。係啊，唔該晒小玲同 Wendy。多謝，拜拜。